扮酷隻狗越睇越似我飼養嗰隻 Bobo 咁嘅。仲唔落車相影？不過冇理由嘅喎，我老豆明明鋪咗嚟食㗎。喂，乜你老豆咁狗㗎？連狗都食啊？係咯，所以人哋個個都叫佢做狗叔咯。喂，唔好咁嘈得唔得啊，狗哥？嚟晒啦！醒目啊，肥耳話。牌。有冇搞錯啊？上緊堂㗎喎。契爺啊，咁捉多幾本天下風雲啊嗰啲俾佢睇啦。壞晒。喂，你買鹹書俾個仔睇啊？加啲細路好 fit 嘅。你哥嚟細個咁啊？睇到膚質。我老婆唔俾細路睇㗎，我講明見我打鑊嘅。性教育啊，專家話3歲開始㗎啦。使你教啊？啊？各位，我想同阿俊結婚。佢冇嘢。話俾圖哥巴士好位置。巴士好柯士甸道翻緊嚟。巴士好唔使翻嚟啦 ，meeting 取消咗，1400歸隊向 office 見啦。有冇搞錯啊？又冇喎。哇，哥哥，應該得落百家時間買啲嘢啊！你條友啊，一唔使開會就成個醒晒，得㗎啦你。拜託。贏咗請上嚟油飯啊！我係你啊！開車。等我搞佢啦。喂，快啲開車啊！伙計，咩事啊？我哋 operation 啊，有毒執犯。你知邊個啊？而家就喺後面大廈。冇，你走先啦。當咩都冇發生過。第日飲酒啊。開先。唔係話啱入面闖啫喎，又神哥。唉，政府啲係咁靠唔住㗎。啊，對面啊！唉，餐廳咁嘅待遇，仲登廣告俾人當差。講咩啊？飲茶啊！等我車。唉，打份報告上換架冷氣車啦。先生，幾多位啊？我哋1、2、3、4，你買年5位。小姐，你唔使理我朋友，佢份係咁啊，口花花咁。我就唔同啦，我個人比較老實啲。我哋一共4位，呵。唔好意思啊，暫時未有位，請你等等啊。我冇位都唔緊要嘅，不過你可唔可以俾個可樂先啦？我口渴啊。喂，乜你咁麻煩㗎？餐廳係走落去飲可樂嘅，10幾蚊罐㗎，煮俾啊！如果使你俾嘛？咩啊？喂，你兩兄弟拗數拗掂未啫？費事睬你，屙尿。超，頭先嗰3條友好熟面口喎。唉，喂，做咩？嚟邊度永福金鋪，叫我上。生意講話咁正啊啦！係啊。有呢度仲溝女？避開啊！
咩事啊？我嚟報道㗎，重案組。上3樓啊！我係咁追人家產啦，係咪？一路走咧，佢久唔久回身劈我2槍，係咪先？一路走啊，一路閃啊！好啦，出條粉就幕氣。我仲有少少啊，你諗住佢支槍呢度咁上下，都冇晒子彈，係咪先？咪一個必爭撲埋咯！咁犀利！誰不知佢仲有支曲尺，今次我醒啦，喺空中同佢鬥，我喺空中同佢鬥快掹槍啊！我睇住粒子彈啊，喺的士度啊，唰一聲飛過，勁喎嚇氣咁啊，好似你知唔知啊？咪啊180度拗腰啊，係咪先？一落地，再起翻身，望 ，he 玩完啦！正係醒喎。咁梗係啦，手頭尖旺，點會兩頭旺先啦，係嘛？梗係啦。咦，伙計好少見喎，你上邊做㗎？哦，重案組啊，我李 Sir 啊。哦，你嚟報道嘅，收到風啊！和尚啊，走先啦。走先啦。喂，口水強啊！喂，強哥，喂，點稱呼啊？許志深啊。哦。啊，你係和尚哥唉，啊？冇講，我頭出位咯，所以人哋咪叫我和尚咯。我叫梁小明，歡迎。你好。老土啲嘅啦。誒，不過下個禮拜見 boss 喎。啊。誒，我哋唔好行，慢慢嚟，後生仔大把時間啊。嗱，呢度就係重案組啦，喺一邊打緊字，個表情咁痛苦嘅咧，就係叫做公子。你整咩啊？死去邊啊？淨係識得掛嚟吹水，幫手鬥啦！哦，佢要讀 Form 5啊？料嘢，Form 3俾人踢出校。英文轉身點講啊？轉好似係 turn back 啊。你識英文嘅咩？我讀到 Form 7。啊，新人啊，哦，新仔。係。啱啦，新嚟新豬肉，你嚟幫我搞掂佢，至要得噶啦。我唔知得唔得嘅喎。唔我話唔掂嘅。唔得掉你翻學軍裝啊！喂，哥哥，又恰人啊！誒，我哋嘅重案組神槍手啊，姚景光沙展。江叔江叔，我40歲都未夠啊！聽我講過啊。 ，sorry 啊，江哥。見你 Sir 未？你 Sir 咧？見緊法官。你就係新人報道。 48726許志深報道啊 Sir。唔使比例，和尚出去先。 Yes sir。本來新澤 CID 都唔會派嚟呢個環頭，不過我等人用。你上司好戰利，俾心機做啊！我會啦 ，Sir。學得自己 A。唔該 Sir。規矩你知嘅啦，18月嘅 probation 每半年檢次警司，file 冇花嘅年半你就升正。唔該 Sir。差館同外邊世界一樣嘅，有好人有壞人。你嗰組個個都人版嘅，做落有咩唔明就問光哥，至緊要自己乾淨企理。我知你係醒目仔嚟嘅，執生。 Yes Sir。你知啦，我學界100米跑12秒噶嘛，點會輸先得㗎？我醒啊，我流力啊，一叫腳軟啊，一抬。嗱，呢架咁殘嘅車咧就叫白必圖啦，冷氣係壞嘅。呢架仲殘啲嘅黃色物體咧，就係叫做巴治奧啦，冷氣係唔好嘅。佢哋兩架就係我哋重案1、2組嘅，夢幻組合啦。兩組20幾人得2架車，點做得晒啊？誒，好咗呢個世界上仲有4個轆嘅車叫做的士，不過通常係拉飯嗰陣時咧，就一定要坐公車，lorry。啊，咁如果必要時企喺馬路中心截停人哋架車嚟徵用得唔得咧嚇？切，你而家睇到警匪片啊，唔係唔得，不過有個師兄9年前試過，架車揼唔切，嘣一聲，撳咗入去坐，
你揾次試下啦，啊！阿德，過嚟啊！好神冇嘢嗱，數鬧交。死仔包啱啱搭完夜上澳門翻啦，邊個嚟㗎？陣間你就識噶啦。啊，如果唔係你借錢嘅話咧，頂多3嚿咯喎，唔好多喎，嚇！我幫忙啊！唉，唔使記啦，唔使記啦，在心中啊嘛。Good morning, sir. Morning, sir. Thank you, sir. 2、30個啦嘛，望都望下我。家陣本事就出去小位啦，就對我笑啦。真係。咁你都好啊，一炮而用咯。咁係啊，你都望下囂啊！我等呢機會等8年啦，一炮中啊！下個禮拜一炮過 pass 見埋波啦，到時喺個檔叫一炮。咁咪即係一炮和尚？你講咩啊？一炮和尚啊！一炮和尚啱聽啱聽，嚟。今朝英國樞密院有咗裁決，關於華籍英軍黃德傑4年前菲律賓演習中喪生嘅聆訊，死因係意外喪生。我唔認為係意外啊，Sir。陳偉正，我知你同黃德傑係好朋友，但係都已經成4年啦。呢4年嚟啊，你不斷 port David Morris 由香港 port 到去英國。阿正 ，This is final judgment。No sir，你面對現實好唔好？係 David Morris 歧視華籍軍人，佢多次針對黃德傑喺演習中發出錯誤嘅指示，引致黃德傑被炸彈炸死。成件事你同我都喺現場，唔係意外。Morris 應該負全責。我哋出年解散㗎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大家都冇得玩啊！你仲搞咁多嘢做乜啊？我哋都係等攞退休金咋。咁我就唯有繼續上訴，有結果為止。你咁搞來盞，全世界都討厭你，我幫你唔到。陳偉正 ，stay where you are. I order you. Why are you after me? Who the hell do you think you are? Are you challenging the law? You're damn right, I am. You fucking idiot! Let go of me! Let me go, you idiot! 唔好亂嚟啊！ I'll get you, you bloody bastard! 撳住佢啊 ！No! You're fucking crazy! 喂，唔好搞啦，搞多兩搞仔打埋柴啊！現喺過嚟度做啊！哎呀，死仔睇路嘛，死仔！我老豆翻嚟話佢知我係監屋。喂喂，邊個你老豆啊？喺邊度啊？咧就係佢啦。哦，強仔咯，公子個仔咯。今日，強仔有失現形，但求恕罪啊！喂，新機嚟㗎，唔好咁重手啊！我老豆咧？老豆，翻返嚟啦。契爺呢餐飽啊！點解你要強仔做契爺嘅？契爺，佢打機好叻㗎，我封佢做偶像㗎。契爺啊！咦，強仔，東哥，喂，嚟揾你老豆啊？喂，你唔怕你老豆抦你啊？邊個咁俾我契爺啊？啊，公子翻啦！死仔，放學就唔翻屋企溫書，死都要搞搞震嘅咩？喂，公子，細路仔由佢啦，算啦，食埋飯先走咯。食埋先啦。仔嚟探你啊，你應該開心啊嘛。係。喂，李 Sir，喂，得，呢隻牌子我老婆最好最襟迷啦，移民啱晒㗎。多謝死仔，李 Sir，你想飲啲咩啊？唔使啦，我出去攞車。
係喎，阿 Sir 今日出新車喎。喂，真係出咗啊？係啊，都話你忍唔到手㗎啦。喂，好重皮喎。江哥，你成日話齋人一世物一世啊，揸咗先算咯。誒，咁啊係啊，過手癮都好啊。你咪輸啦，咁得閒，陣間見波啦。哦，關於呢方面，連拉我凳喎，答案喺晒呢度喎。啲攞啊，日日改㗎，我都未咪得掂啊！今日啫嘛，又有2條新攞啊，擺喺我台面啊，快啲攞去睇下。咪而家牙刷刷，陣間好牙牙。我行先啦。 Yes sir。哎呀唔食啊，落去及下料先啊。傻仔啊，懶緊張，鋪中咩？佢見得少啫，見多幾次就慣啦。乜見波好難 pass 咩？我見咗3次，見到怕。以前係大鑊嘢少啊，開1兩槍啊，破1兩單案就好易升嘅啫。而家日好似打仗咁啊，有表現都未必升到你啦。有 call 你英文好就得啦，一入嚟就坐上把位啦。聽唔聽到我死仔？食完飯翻去讀書啊！又死去打機。乜公子個老婆唔理個仔嘅咩？人哋啲家事無謂講咁多啦。你入嚟幾日啊，都有眼睇㗎啦。一個二個唔係爛賭就爛蒲爛飲，冇陪佢癲啊！自己諗下啦。整翻杯靚奶茶先。你揾佢呀？佢去廁所啊？哦，唔該。喂，佢去咗廁所食煙啊！女仔之家食煙臭死慣。你做乜睇我啲嘢啊？我係重案組嘅。上次啊，你俾差打傷嗰份口供仲未落完啊？我唔落啊，走啦！我至憎差佬啊！咁樣唔得噶喎。走啦，你好煩啊！走啦！如果唔係佢又用粗鬧你噶啦！你知唔知上次個阿 Sir 又係咁俾佢鬧扯噶？哎呀！嗱，黃小姐，如果你再唔合作俾埋口供，我差除阻晒辦公嘅。呢首歌我最中意聽噶，你過咗仲我聽歌咯。咁啦，俾你聽埋支歌之後，落埋口供佢，一人下一步啦。嗯？喂，做咩啊？ What is your name？ 想 pot 我啊？係啊，pot 你啊！喂，你唔 pot 得我噶，我快佬唔花得噶。你咁驚做咩啫？邊個話我驚啊？算啦算啦，我第日嚟過啦。喂，唉，冇嘢啦，下次先同你講啦。喂，你下次嚟啊，幫我買星期士橙，我俾翻錢你啦。買幾個啊？是但啦，你揸主意就走啦你。Good afternoon, sir。梁小明，你可唔可以俾一個理由我？點解我哋俾你升，俾你 pass？因為我有奮鬥心，一定要叻過人哋。咁容乜易？你升下升下，遲啲咪高過晒我哋？唔會唔會。用10句説話講下你上次開張捉賊嗰單 case 嚟聽下。 10句啊，我驚講唔晒喎。咁你想講幾耐啊？幾多分鐘？5分鐘夠未啊？開始。好，咁我要好簡單而好住咁講你聽至得。我記得嗰日8月5號早上9點30分，本來白必圖，我哋環頭尖沙咀警署重案組姚景江沙展巴治奧水滾，唔係水滾，架車，唔係，個冷坦莫氣嘔。得啦，唔使講咁多啦。人權法有幾多條？知唔知10號貨櫃碼頭喺邊？有冇試過用武力問口供？
啊，你個髮型幾好睇喎，邊度剪㗎？穿梭機係用咩原料做㗎？唔知啊。梁小明，最後一個問題，你覺得自己可唔可以 pass 啊？你哋知唔知穿梭機用咩燃料啊？咩料啊？知唔知啊？唔知啊嘛？咩料啊？飲你嘅飲料啊！我知，係無鉛汽油，一定啱。啱你條命啊！啱。唔啱，好似係液化氫同液化鉀啊，含量係1比1添。唔知啊？我睇科學雜誌講嘅咯。喂，靚仔，你邊位啊？冇問你答咩而家？喂，租，唔記得同你哋介紹，阿森，我哋人嚟嘅，新入嚟嘅，租哥撈冇行，閒閒啲3-4個人埋唔到佢身嘅，自己人握下手先啦。新朋友係嘛？2對3杯先啦。係咯，飲啦。我唔係好識飲嘅啫喎。喂，老友，唔識飲即係唔俾面咯嗱咁啦，阿森同我拍 ，George 同你拍，喎，係咪先？好唔好？尊姐，3打生力。喂，傻㗎你！你最早唔好嚟屋企瞓啊！好喺你度瞓啊！我今日心仔喺度瞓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心收留佢啊！ 3打生力啊！啱差，阿 Jun。先生，我做緊嘢。太穩固啊！誒好啊，嚟啊15。你話事啊！10。佢哋唔好掹。你揾錢唔好潑冷水得唔得啊？喂，德哥，啲酒要錢㗎，飲咁快。你講嘢啊！你而家驚我冇錢俾啊？冇錯啦，你餐餐飲咁上下咧，唔過就撩咗去，擺低錢你就可以慢慢飲啦。你係咪見波衰咗揾我嚟攞彩啊？你講咩而家？你講咩啊？你講咩啊？咁你講咩啊？喂，德哥，唔好嘈啦，唔好嘈啦，佢夾兩場咩？呢餐我請啦，好唔好？好唔好啊？嗱我請啊！你講㗎啫，喐佢先。有冇猜？嚟，跟我哋出嚟飲多幾次，做老雜你都做軍裝啊！啊，識多啲四方好友，收你都易啲啊！你哋晚晚飲成咁㗎？唔係點啊？醉咗唔使煩。咁如果有事出發點算啊？扣下喉，斟盆冷水，含住2嚿冰去到現場就醒㗎啦。唔係咁巧啊嘛？仆街仔，咁夜都唔瞓。又嚟啊！放手啊！幾靚喎！放開手啦！放開手啦！我唔識猜妹㗎。老友，玩還玩啦，唔好搞我老婆喎。傾下偈啫，點知阿嫂嚟喎？阿 Sir，誤會啫，不知者不罪，唔好意思啊，嚟坐啲，坐睇啦。算啦，老袁生嚟猜妹，你猜咯，所謂。喂，肥佬，啊，冇嘢啊？你放手啊！叫咗嚟辭工㗎啦，你係都唔聽嘅。我叫你唔好賭咯，咁你又唔聽，咁我而家都係結婚咯，你仲想點啊？叫你條命啊！你知唔知個女人要啲乜嘢嘢啊？要個男人有安全感啊！你俾啲咩嘢我啊？你賭錢唔緊要啊，你賭錢都有個譜啊！你知唔知大嗱嗱我幫你還咗幾多條貴利數啊，林先生？我知道欠你好多嘢。你冇欠我，係我自己，係我欠咗你啊！我唔想我屋企半夜3更俾人拍門嘈醒追債，我唔想屋企俾人哋淋火水啊！我冇時間再等你啦！你睇下你啲豬朋狗友啊！佢暫時嘅情緒都好唔穩定，醫生話佢有嚴重傷害他人嘅傾向，希望佢監管一排之後會 calm down。咁放監出嚟之後，係咪被革職啊？係啊，至於佢嘅退休金，我會同上頭揮，不過機會好微。I'm sorry。個女咧？個女唔舒服冇嚟到。咩唔舒服？有冇睇醫生？如果你關心個女嗰班就生性啦。
明知就嚟解散啦，咪捱埋佢攞筆退休金咯。成130幾萬嘅，一冇晒。你打人嗰陣有冇諗過我同個女？啲錢我應得嘅，佢哋冇權唔俾我。我真係唔明，你40幾歲人仲咁天真，你醒下啦，阿靜，唔好當你自己啱晒，人哋錯晒，成個世界都欠咗你先得噶。你應承俾50萬個女去加拿大讀書，而家移民局批咗，冇錢你話去好定唔去好？算，嗰50萬唔使你俾，我自己諗辦法。個女跟我，你顧掂自己先啦。唔該，你一放監出嚟，好上律師樓簽埋啲嘢，我唔想再拖。個女跟我會俾錢你。我18歲跟你到而家，你俾過咩錢我？我知你有理想，想做好軍人，我一直都支持你。我同你捱連半句都冇呻過，但而家咩都玩完，做人現實啲好唔好？冇咩事，唔好嚟搵個女。記得帶阿敏去睇醫生。阿敏，阿敏，爸爸喺度啊！阿敏，打劫！打劫啊！係啊！開晒啲櫃，玩咗晒啲櫃啊！走手啲，快啲！咁警死啊！快啲啊！走啲啊！呢個黃龜台，會將頭餓狼追巴士，家住周近晚，我通上面情義。打劫啊！打劫啊！唱咩歌啊？黐住個掟我！天啊！天啊！過嚟小步！喂！你靠我啊！死啊！走啊！光哥，你杯靚奶茶。我哋睇餅帶。唔該。喂，有戴面具嘅，咪同深水埗天福金行單嘢一模一樣喎。條友都好狼啫，同我放大呢格佢。 Yes sir。特徵長髮、金毛，仲有左邊頸度有條2寸長嘅疤痕。Conclusion 有咩收穫？匪徒所用嘅係一隻 Manchester 廠出嘅 Black Talon 中空彈，殺傷力非常之大。喺香港只有紀律部隊先可以買到，所以肯定唔係班大圈仔做嘅。我去查過，間金鋪9點半做清潔，10點鐘開門，班賊10點半嚟。呢沓嗎啡係喺現場執到嘅。我問嗰啲職員，佢哋冇人賭馬，所以肯定係班賊留低。我去馬會查過，呢沓嗎啡係喺白加士街投注站買，呢度大嗱嗱成5萬幾蚊飛。百佳士街咪你買開嗰間？喂，大家街坊嚟嘅話。由子彈方面着手，不過起碼查2個禮拜。我同國際刑警嗰邊聯絡下，睇下美國唐人街嗰邊有冇可能俾啲料我哋啊？揾人跟投注站條線。誒，揾人得啊！佢頭熟啲嘅，做咩以為為啦？夠啦夠啦，唔好玩啦！邊個當家邊個去？平時一個人，賽馬揾多個去，個個有份。Any question? No sir。今晚1900全部做份 report 翻嚟俾我。Yes sir。阿 Sir 啊，頭先個女職員落口供嗰陣時話長頭髮有疤痕嗰個劫匪啦，打完佢之後唱張學友包劫匪啦，打完佢之後唱張學友嘅《餓狼傳說》啦。真係？嗯。唱邊條啊？唱。愛會像頭餓狼，嘴巴似極甜，假使走近玩玩他胸上變情意。玩完未啊？散會。咁你就去查下邊個最中意唱《餓狼傳說》咯。愛會像頭餓狼，嘴巴似極甜，假使走近玩玩他胸上變情意。陳生，咁講得好地地噶嘛？頂手費係咁多，點解嗌我價啫？個客聽人講知你等錢用喎。要踩出去踩，唔好喺度阻住晒啦！阿敏。
載住爹哋啊？有啊，食飯啦，敏。阿敏，敏啊！飲可樂啊？唔飲啊！阿 Sir， 我唔見咗阿女，我揾佢食飯咧。唔緊張，慢慢講我下。喺嗰度唔見咗。有冇料到啊？冇料到啊！咁等耐唔係辦法喎。等多陣咯，拉屎場。食完糖。唔該，好啊，唔該。你好似幾中意食呢個糖喎。呢糖小學6年級開始食嘅，食慣咗，睇唔透。死仔，又係你仔 call 你啊？係咪急事啊？急咩事啊？手痕。其實你仔都幾乖啊。有時諗諗下，真係想送佢孤兒院。萬一大家利是慣低咗，咁咪入咗孤兒。你唔中意就生佢出嚟？雖無知，你唔明噶啦，細路。我18歲行出學堂，19歲砵蘭街茶牌識佢老母，以為自己好醒。點知個仔未滿月就跟人走咗佬，化啦！而家晚晚懟冧自己都唔想翻屋企，真係唔想見到個衰仔。見到佢個樣，就諗翻起佢老母，兩仔呢一個餅仔真仆街。好似金毛喎。打佢。睇唔到佢條頸有冇斑喎。啊！阿強哥，喂，誒，做咩掹我件衫啊？唔好意思啊，黐線認錯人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傻嘅。慢慢行，走啊！得閒過兩招俾我呢個新仔啊！想索料啊，細路。得，你聽我聽話有乜所謂？只怕你新仔啊，捱唔夠2個月就話劈炮唔撈。哎呀，唔係啊，我諗住做一世差人㗎。你咪新仔，個個入出嚟都咁講嘅，聽住先。福啦死仔，做差人嘅有前途，不過可惜冇明天，冇辦法決定住嚇。爹哋啊，你喺度做咩啊？爹哋唔得閒啊，爹哋喺度做緊嘢，唔好嘈住爹哋，自己玩。哦。喺度。Seat attention。是。琴晚0030收到封勒索信，勒索個款金係1384275蚊，指名道姓係我哋嘅環頭，贖金好撩楞，好零丁。我哋嘢照做，贖金照申請，每10萬順 number 嘅1000蚊紙做夠。嗱，而家狗仔隊、跟蹤隊各部門額頭都喺晒度，交通部盡量小心當日交通，其他部門有人休假嘅，全部取消休假 ，stand by。呢單嘢暫時由重案組李 Sir 主力負責。Yes sir。其他部門協助。OK？Any question? No sir。Dismiss。
啊！你啲咩腳頭嚟㗎啦？一調到嚟咁多嘢搞嘅。唉，死火啊！仲應承咗個女星期日帶去海洋公園，仲買埋套票添㗎。啊！係咪契人玩嘢啊？自己靚仔後作劇喎，係你就麻煩。做嘢啊，成日掛住契爺嚇。差人啊，企埋一邊啊，企埋一邊啊！喂，企好啲，改咩嚟㗎？麻 Q 煩，唔易個人唔壞喎。喂，尖沙咀總部，好唔該。喂，你聽住，一個人唔准帶槍，用一個透明膠袋揸19錢，揸架車去公主路軒河油站出邊嘅美沙頭中心等我電話，我俾1個鐘頭你，千祈唔好玩嘢。唉，追唔到啦。和尚負責交贖款，幫我同阿德準備車，其他人跟我嚟。Yes, sir。喂，細路啊，下次唔好坐住得頂帽啊，知唔知啊？反面嘅。你坐。唉，李 Sir，唔知有冇搞錯啊？對面何明田差館，條友咪玩嘢㗎？等咁耐都冇料到嘅。有可能唔係呢度交贖款啊！豬仔，你再唔整翻部冷氣咧，我就同你反面。又乾淨，又索油，乜車嚟㗎？真係好解。喂，而家揸架車出油站，翻出尖沙咀，去紅磡火車站等我電話。喂，傳咗人即刻出發。喂，而家喺邊？差唔多。轉入康莊道，上紅磡火車站。喂，又點啊，大佬？喺停車場入口停低，攞袋錢落車。喂，沿天橋行出漆咸道。有冇搞錯啊？玩嘢啊？喂，好停，面向公主道，將嚿錢掟落橋。掟落去好塞車喎。少講廢話，快脆啲抌啊！抌！個炸彈喺邊啊？喺你腳下面，自己揾啦。尖沙咀鐘樓啊！最近鐘樓垃圾桶啊！天豹，沿尖東海旁區嘅搜查，總部收唔收到？拆彈同 PDU 出發。大家即刻發散4圍去揾，快啲！通天鐘樓警告，即刻疏散鐘樓附近一大人群。Consul, everyone Roger。Roger。其他人跟我，和尚協助天波。Yes sir。
請盡快離開。喂，大佬啊，攞翻個雪糕車咋？揾人抬架 hopper 到現場。喂，大佬啊，你將我雪糕車拱晒發啊，啲雪糕溶啦！我哋。個 unit 小心！Sir，咩環境啊？垃圾桶個炸彈真嘢。Sorry sir。而你咧？走得咗。贖款咧？攞走埋。點解啊？翻去打份詳細嘅 report 俾我。Yes sir。唔該，講嘢行遠啲啊！我哋拆緊蛋㗎。我睇。有冇搞錯啊？拆咁耐嘅嚇，搞乜嘢啊？搞快啲啊嘛！搞掂，辛苦晒 Michael， 唔該晒。嚟我哋過去同記者傾句嘅。好啊。收隊啊！各單位注意，炸彈已拆除，冇我命令唔好放任何人。我哋今日孭咗個大鑊，不幸中之大幸就係個雪糕佬只係受咗輕傷。社會人士輿論壓力不斷咁嚟，我諗我哋一開始就低估咗呢條友。佢可以做到定時同遙控炸彈，又對警方嘅調度同埋通訊設備咁清楚。我諗我哋要多方面去查。Any suggestion？ 我去跟石礦場嗰邊，啲爆石佬可能有料到。化學工廠啊，睇下啲化工原料有冇失事記錄。個疑犯對啲通訊器材咁熟悉，我懷疑同紀律部隊有關。我會查下軍部、銀行同埋找換店，一發現有跟 number 銀紙就即刻通知我哋。片場我識啲爆破佬嘅，我揾佢哋傾下。大家分頭做嘢。啊，我仲有個問題啊！如果我冇估錯，個疑犯可能有一個大約7至9歲嘅親屬，在讀小學3年班。你識佢屋企人咩？你收聲啦！你識佢屋企人咩？你收聲啦！掛住玩。呢封，sorry， 呢一封勒索信嘅背後掃出嚟嘅字咧，係小學3年班嘅習作嚟嘅。我最細嘅細佬都做緊呢種功課嘅。Attention。Stand easy，等埋嚟。呢係保安科王秘書，嗰個疑犯完完整整咁將1384275蚊信埋 number 俾翻晒我哋。盒裏邊仲有封信。阿 Sir，你揾個女仔啊？
佢哦，佢前2日出咗院嘞喎。哦，咁唔該。阿 Sir， 阿 Sir， 個女仔留低咗包嘢俾你啊。哦。不過佢話你冇買橙嚟就唔好俾你喎。啊，係啊，佢仲話如果佢出咗院3日，你仲未嚟嘅，就叫我抌咗佢啊。得噶啦，唔該晒。唔使。對唔住啊，冇嘢，唔緊要，冇難到。請問清南病房喺邊度？好似喺上面嗰層啊。唔該，唔使。你好，冇乜事。又係記者啊！唉，乜你哋問完又問㗎？一日問我幾10次啊，口水都乾啦。少少意思，對唔住啊。喂，喂，你邊間報館㗎？喂，老友，放低張卡片先啦。班友掹晒啦？哦，係啊，李 Sir。誒，咁夜仲聽咩？冇，我細妹喺加拿大寄俾我㗎，佢懶寫信喎。咁好啊！我老婆肯錄就好啦，慳翻啲呢啲錢啊！等我今晚打去教下佢先。係，慢慢聽下。哦。Goodbye, Sir。Bye。呢首歌係我尋晚3點幾鐘瞓唔着嗰陣時錄俾你㗎，你慢慢聽啊。我18歲跟你到而家，你俾過咩錢我？你仲搞咁多嘢做乜啊？我哋都係等攞退休金㗎咋。我知你有理想，想做個好軍人，我一直都支持你，我同你捱連半句都冇呻過，但而家咩都玩完。冇事㗎，爹哋聽朝一早帶嚟睇醫生啊！我內心裏的一檔愛永沒有寄望，令我阿 Jun 啊，你聽我講。我唔想講啊！阿 Jun 啊，阿德哥啊，今日下晝咧有叫發哥嘅人打俾你喎。有冇講咩？後尾江哥同你聽咗。佢話你過兩日唔復嘅，揾阿李 Sir 傾。傾？你知傾咩㗎？公爺，我等錢使，你有冇啊？你等錢使？你等錢到啫啩？我而家唔係問你借，你唔借唔好咁多嘢講。大耳窿啊！今次有幾多啊？8萬。你咪玩嘢啊！哇！你還釘都還唔完啊，老友！
要放數都話發達咯。你諗住一齊同佢打工啦，仲有養埋佢一世喎。我知咁拖耐唔掂，所以想一炮過搞掂佢。咁大筆數啊！我而家自己都跑緊山，個仆街仔就嚟開學，書簿費又貴，200幾蚊咪先係爛鬼教科書，唉，真冇。而家香港地邊有平嘢啊？最平咪我哋份人工喎。德哥啊，我都有16,000蚊，借俾你用住先。等我哋熟啲先啦，30啊。唔緊要喎，啲錢我儲嚟下年交稅嘅，都未使交住。哇！使乜諗到咁長遠啊？我屋企借1萬幾，加埋差館班舊伙計，總共有2萬幾蚊，仲爭5萬幾喎。嗯，女朋友咧？問佢借咪得咯？阿叔咁掂，係嘛？個米關我唔到噶啦，再多就仆街死。我搞掂埋今次，我就同阿尊結婚。啲女係你係你噶啦，唔係咪由佢走咯？冇辦法㗎。我咁大仔有3個女人，阿尊對我最好。如果佢走咗就揾唔翻，我就係想同佢結婚。有冇兩人前途，左人進步啦？唔該你。收聲死臭口！你唔知唔知啊？之後再想點啊？咩啊？發爛渣啊？發窮惡啊？又唔知自己手臭，仲日賭夜賭。你唔識唔見你賺。喂，講明唔准講見波啲嘢喎。咩家打而家？廖家打咪廖家打。我知話再射手。我低你。我低先。借錢俾你，不自己賭，戇居啊！你照下鏡啊，人唔似人，鬼唔似鬼，你知不知所謂啊？德哥。我張卡成碌到2萬蚊，你還到就還，還唔到就算啦，唔好再上嚟揾我。我喺度做得好地地，我唔想轉工，你攞去。啊，果然係特別行動組啊！部冷氣都涼啲嘅。喂，重案組，sorry 啊，揾我嘅。仆街仔，叫你幾次唔好打埋嚟差館啊！有咩留翻今晚翻嚟先講啊！係咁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個仔。真係。醫生啊，唔該快脆啲啊！我個女燒得好緊要啊！公子啊，有冇諗過做軍人啊？我哋做差佬都唔想做啊，做軍人。我哋通常一般軍人呢，接觸爆破性火藥嘅機會就唔係咁多，除非我哋去外地演習嘅啫。咁你通常會邊度演習？菲律賓啦、馬來西亞啦、尼泊爾啊咁都會去嘅。咁你最後一次演習嘅時間同埋地點喺邊度呢？4月16號，我哋一 team 人去菲律賓。咁可唔可以見一見佢哋？可以。Patrick，唔該幫我 call GDA team 1630去 conference room。你哋做軍人真係有紀律啲，唔該晒你潘 Sir。啊 ，sorry， 唔係10個人，係9個人，其中一個咧已經退咗役。佢點解唔做咧？係內部處分，佢退役呢，同嗰啲咩失竊啊、演習啊，係絕對冇關嘅。佢犯咗咩事啊？內部紀律。咁即係 confidential， 無可奉告。我帶你哋去 conference room 啊。我哋點樣可以聯絡到佢？佢退役之後呢，失咗聯絡，我哋都揾緊佢。不過就算你哋想揾佢呢，我認為都唔係咁好。唔緊要，有佢，咁有佢。三位，
請。都話明 confidential，仲問咁多做乜啦？走啊！我唔係唔想幫你哋啊，不過佢真係好煩，又失業又離婚，所以我唔想你哋騷擾佢，仲大嗱成100萬嘅退休金都冇埋，真係好慘。你又話成100萬，係咪1384275蚊？係又點啊？佢應該仲有細路7、8歲嘅係嘛？佢係有個女，你哋想點啊？咁我諗我哋要騷擾佢。喂，唔該，等等。老闆娘，你電話？老闆娘電話。喂，陳太啊，我哋尖沙咀警署打嚟嘅，知唔知你老公去咗邊啊？我都唔知佢去咗邊，我都揾緊佢啊！阿 Sir 啊，我女唔見咗幾日啦，9成9係佢帶走噶，佢癲噶，佢咩都做得出噶佢。陳太，你冷靜啲。嗱，而家我哋嚟緊噶啦，你唔好行開啊！佢發生咩事啊？你老公而家涉嫌同多宗炸彈勒索案有關。炸彈？叔話：媽咪，阿敏，阿敏，敏，點啊？刮死媽咪啦！做咩額頭咁興嘅？發燒啊？個女病都想見你。你黐線噶，搞到個女咁樣，你邊噶？冇去邊啊！我帶咗去公園玩啫嘛，佢話想去嘅。去邊嚟？我見個女病，我打電話搵醫生啫。阿敏話見翻你就冇事噶啦。阿敏係咪？做咩喊啊你？嚟過去坐，過嚟啊！嚟過去坐。你係咪嬲我帶走咗個女啊？我知你覺得我冇用，但係唔係噶，我好快就有錢噶啦。我唔係想要你啲錢。你肯原諒我，老婆，俾個機會我哋從頭嚟過。個女都好想我哋喺翻埋一齊，唔好喊，我哋一家人好似以前咁。媽咪唔好喊啦。我哋一齊去第2度啊！你睇下，阿敏中意住海邊間小屋啊！睇下，又靚又舒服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真嘅？我哋又喺埋一齊啦！媽咪，我急尿啊！我同你去廁所。阿靜啊，我肚餓，煮個麵俾我食好唔好啊？好啊。老婆啊，不如我哋出去食飯啦。是但啦。叔啊，做乜鎖埋道門啊？喺裏面做咩啊？大人啊，開門啦！叔啊，開門啊！差人啊，開門！開門！開下門！快啲，快啲！差人，做乜事啊？唔要！唔好啊！唔好捉住我啊！快啲走啊！就係叫我走啊！快啲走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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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要！
報告。我哋派一 team 人負責保護佢兩母女嘅安全，一日24小時，分3更。咁要保護到幾時啊？萬一佢匿埋唔肯出嚟咧？細路，你未做過人老豆，有啲嘢你唔明嘅。我哋可以發新聞稿，話佢女發高燒病重，佢知道你方唔揾我哋。Good point，白頭佬，即刻揾人搞掂佢。Yes sir。李 Sir， 所有嘅海關同出入境處都有晒陳偉正嘅沙龍啦。嗯。Any question? No sir. Dismiss。咦，阿德咧？佢今日例假喎。仲使問？都疏咗又有。揾人 call 佢翻嚟啊！重案組，新奇士橙差佬，你講咩啊？新奇士橙差佬揾邊個啊？喂，公子啊，揾我噶，唔好意思。喂，係咪黃嘉怡啊？我好憎人叫我中文名㗎，你叫我家寶啊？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做許志深啊。啲歌好唔好聽啊？幾好啊！算你識貨啦，當埋你係 Generation X 啦。你叫咩深話？我叫佢知心啊，叫我 Sam 得噶啦。冇咩唔好出街啊！呢輪周街都係炸彈啊！你特登打嚟揾我，就係講呢件事啊？喂，唔係唔好搞啊！佢有得唔得咩？喂，我開緊工啊，我唔同你傾喎。點樣可以揾到你啊？如無意外，我都喺尖沙咀出入嘅，有緣撞到未見咯。喂咩啊？老公啊？女朋友啊？女朋友？見人一次暗戀人嗰個啊？吓？睇你個發姣樣啊，抵你俾人兜住嗰個面。落㗎你。唔好意思，喂啊！日日食糊唔打啦。小弟打埋都係戒賭啊！上天眷顧，上天眷顧啫。你咁邪嚟㗎？我又唔信邪啊！冇咩啊？冇啊！呢個歌咁面善㗎，一齊打個牌咧，妙雞雞記係嘛？打牌就打牌啦，咁多啲。殺手幾多？唔打啦！喂，快啲啦！搞錯啊！發夢啊！食糊啊！喂，唔該。有冇搞錯啊你啊！成身大汗，交啲牌黐住立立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屎急啊！去屙屎先。喂，頭家頂住兩鋪先啊！喂，唔好意思啊。幾多品事啊你？仆街！心仔咁勤力啊？光哥，喂，食宵夜啊！我肚餓。重案組，廣告，我揾到新亞班魚皮，喺九龍食雞嘅，快啲嚟！即刻同我 call 李 Sir。哦，叫醒和尚，我揾到新亞班魚皮。哦，頂你㗎，多謝。強仔攞鎖匙嚟啊！強仔攞鎖匙嚟啊！老豆有嘢做啊！唔好玩啦，做咩喺度啊？攞鎖匙嚟俾老豆啊！我會像頭餓狼嘴巴似極甜，假似走近玩。聽唔聽到啊？俾條鎖匙我啊！你嘅
死仔！其他人留喺度，和收跟過嚟。我要殺人，唔好亂嚟，雙手擺頭度，車邊嗰隊。咪喐！我係賊啊！講槍，快啲！死差佬，跟住我！唔好搞咁多嘢啊！嗱，一聲bắt低佢撇啦！買棺材唔知掟，仆街！打晒佢哋，封佢後路。新仔白頭佬，魔怪，你哋封佢後路，快啲啊！阿明、阿成，快啲去攞車！仆街爭有隻卡力高嚟啦，有隻白飛子彈，再係咁拖落去，阿兜就唔掂啦！你同和尚一人一邊包抄，喺頭殼俾咗佢哋。我哋揸！阿成，阿明！阿成、阿明，認下我啊！收啲啊！死都要攬住一齊啊！叫埋車啊！阿德唔掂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得噶啦，冇事啊，唔使擔心啊。你瞓先啊。阿 Sir， 呢度唔食得煙㗎。唔好意思。阿 Sir， 你都係。食埋支得唔得啊？喂！你去完未啫？係我入廁所啦，冇你啲啲就。唉，個傻仔傻嘅，戴住頂帽可以擋傘，做人咁易就好啦。如果我借錢俾佢，佢就唔使去捉管，就唔使上嗰班衰人。冇亂講嘢。嫂，坐啊。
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咩環境？光哥，手術差唔多做咗2個鐘，仲未做完。而家大家唔好嘥時間，翻去沖個涼，唞兩鐘，1200翻差館 stand by。尋晚點解冇出現啊？翻去打份詳細嘅 report 俾我。我而家即刻翻去打。仲 stand 咩拜啫？班賊拉晒啦，日拜夜拜，拜你條命咩拜？我哋咪機器嚟嘅，我哋人嚟嘅。反正入邊嗰個係我哋兄弟嚟嘅，你嘅下屬啊，你有冇同情心㗎？你聽住梁小明，今日就算你或者我俾人包低咗，1200都要翻差館 stand by。出邊有個黐線佬周圍放炸彈，到時你知唔知會死幾多人啊？睇住就得噶。嗯，剩翻彈頭俾我。知道。我翻差館先。行啊！睇住就得啊！聽唔聽到啊？點啊？冇嘢話？冇嘢。我第一次開槍辣低人啊，都咬咗3日。我唔想佢死嘅，我話我炒啦。佢唔死啊，你死，你揀邊樣啊？唉，做人啊，好多嘢唔到你揀。去邊啊？兜埋嚟啊！我翻差館。你唔翻去瞓下？翻邊度都一樣啦。橫掂我好耐都未試過喺差館瞓啦。我都未試過。行啦，靚仔。強仔，開門啦！你嘅死仔，成日掛住玩，你老死你知唔知啊？唔好打！我正心你欠咗你2世啦！你又咁衰，你老母又咁衰，你咪想兩個連份工都冇埋先安樂啊！講啊，係咪啊？做乜呢個？我怪唔怪你都唔理我啦？姐姐打同鬧都冇呢個，我做乜你都鬧？你生我出嚟，姐姐打同埋鬧。真係同我捱啊！我唔係要我老公揾好多錢，俾好多嘢我就希望佢盡心盡力做人，我已經好滿足噶啦。我知我冇睇錯噶，你一定得噶。生啊，痛唔痛啊？俾啦。你哋傾下。
我出打電話，慢慢傾啊。你走咗個尿袋啊！啊，sorry，唔該晒。乜你咁婆媽㗎？踩完歌我走先啦，你慢慢休息下。啊，係，你上次喺麻雀館留低頂帽啊？幫我 keep 住先，翻工俾翻我。Yes sir。咩事啊？請問仲按咗幾多樓啊，Sir？入 lift 上3樓，右手邊走廊就係啦。唔該，Sir。喂，或者唔好亂咁拍啊！拍埋一邊唔好阻住人，知唔知啊？唔該。啊！上票房攞票先啦。好啊。搞掂埋啲手續啊，出去飲茶。好。得埋，光哥，光哥。心理醫生點講啊？冇啊，開咗啲藥俾我咯。佢話如果有必要嘅話，攞個禮拜大假喎。都好嘅，呢排風頭火勢，我都想放假。唔得，德哥仲瞓喺醫院。如果我又放假嘅話，咪做死你哋。預咗當死細差啊，係唔係都要做噶啦？你咁後生，咁快你就取到咁盡啊？幾時捱到老啊？我近天8定位啦，我想翻入去擺低啲嘢先啊！等我嚟啊！嗰啲發燒啊，先前打我翻屋企，唔該。喂，幫我叫碟咖喱牛腩飯，一杯靚奶茶。咖喱牛腩飯。搞掂。係喎。老婆，個女點啊？帶佢 Q 醫睇急症啦。得啦，好快辦㗎啦。光哥啊，你話世界立立亂唔生嘅？我老婆話中意啲細路啊嘛，佢話我當差，成日唔喺佢身邊，咪生啲細路出嚟日對夜對，當推住我喎。
個女而家喺邊度？你冷靜啲，陳偉正。如果我個女有咩事嘅話，我就炸死晒你班差佬啊！你老婆同個女都冇事嘅，冷靜啲。你哋冇逼我，我冇錯，我係個軍人，我係絕對唔會輸俾你哋嘅。喂，追唔追得啊？冇啊！我追到個電話，係九龍區尖沙咀。係？係啊。咁喺差館附近？我諗佢開始癲。條線駁定去個老婆同個女間酒店。心，公子，你哋去酒店先。Yes sir, yes sir。仲唔去 ？Sorry sir。嚇，飛虎隊長 Sir，通知各隊員 stand by。全部換晒便裝，1700停車場 stand by。即刻俾翻個女我，俾翻筆錢我，俾翻晒我。你自己同個女講。爹哋。阿蚊，阿蚊而家喺邊啊？有冇掛住爸爸？好掛住你啊！話我知你而家喺邊啊？你覺得咁做自己啱晒咩？你冇得救噶啦！你想炸死人啊嘛？咁不如炸死自己先啦！你唔單止係一個好軍人，仲係個好爸爸，你咁做害死個女，你知唔知啊？查到尖沙咀左至五世公園啊！老虎狗、科學怪同其他人留喺度 stand by。Yes sir。肥仔榮通知老總。Yes sir。拆彈車 PDU 留喺差館 stand by。飛虎隊張 Sir，我哋而家出發。Roger。狙擊手留喺車度。查理貝塔，封佢出路。Yes sir。狙擊手各自揾 position， 任何人冇我命令唔准開槍。睇下佢手腕啦。個炸彈可能綁喺佢身度。大家撤退，離開疑犯視線範圍。阿蚊，爸爸好掛住你啊！喂，你做咩抱我個女啊？你黐線㗎！阿女，行啦。嗰條友想點啊？睇定啲先。如果目標保持唔喐，我哋想辦法疏散啲細路同埋家長。Delta stand by。我唔保得過，拖落去都唔係辦法，喺公園解決好過喺條街度。太太，我係差人，跟我過嗰邊先，你後面翻呢度。喺邊啊？哥哥帶你埋。冇事㗎，唔使擔心。B 乖啊！而家睇下天氣圖，一股大陸性氣流持續，令到華南天氣乾燥。喺下晝6點鐘，強烈熱帶風暴特麗莎喺南沙島嘅東北大約300公里，預
測會橫過南海。佢始終唔係一個壞人。嘅颱風維恩就集結喺沖繩島嘅東面。預測今晚天氣轉壞，多雲，會有局部地區成雷及風驟雨，最低氣温20度。有人啦，妹妹，快啲啦！就得啦。冇事。先生，你 call 機響啊！乖，冇嘈下，食啦。先啦，快啲走。用咗，大家小心。點解收埋我女？好，你哋玩我，我就同你哋一鑊熟。我一鬆手就可以將呢度炸為平地。唔信嘅，你哋可以試下，夠膽行埋嚟。陳隊長，你唔好亂嚟，我哋已經包圍咗成個公園啦，所有商人，我入嚟同你傾。冇咩好傾。喂，我 B B 啊！你唔使驚啊，太太，個 B B，啲警察會睇住。行開，行開，出去，吞路，吞路。出去啊！出去，出去！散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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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散啦！唔好埋嚟！全部吞路，吞路！嗰對面馬路，聽佢講，嗰對面馬路。你都係啊！冇錯，唔好過去。冇驚咁住。趕開啲人，唔好逼我啊！係。出去！的士，麗宮酒店。旅行社人 send 咗機票嚟未啊？仲未啊，我幫你做，陳太何小姐。雙方等好冇啊？老嘢。做咩？俾張紙我。咩事啊？喂，李 Sir，陳偉正走得咗，佢身上有炸彈啦！打電話俾李 Sir，你老公嚟咗，疏散啲住客。我老公喺邊啊？阿三，阿三啊，帶陳偉正嘅女走啊，佢嚟咗啊 What's going on here?！Police, go back, go back！什麼事啊？發生什麼事啊？錄低啊！陳偉正，唔好亂嚟啊！爸爸，俾翻我女我！唔好走啊！俾翻我女我！俾翻我女我！
嚟啊！再埋嚟我攬埋你個女跳落去，俾翻個女我就唔殺你。俾翻我！你以為咁就可以帶個女走啊？陳偉正，你冇得救噶啦！你問下自己點解要當軍？你點解要企喺度？你根本就行錯晒！我冇錯，我冇錯。阿敏，你爸爸度，你睇下，你自己個女都驚咗你啊！你愛佢錫佢就應該自首，唔係做個殺人放炸彈通緝犯，成世做縮頭龜。所有人跟我上去！我冇殺人，我冇殺人。冇？你知唔知殺咗幾多無辜嘅人？佢同你一樣有親人、有朋友噶。我冇朋友。你冇朋友，你自己攞嚟，因為你自私、自以為是，要全世界聽你講、聽你吩咐、服從你嘅命令，要個個學你咁，要錢就勒索，要乜搶乜，人同禽獸咩分別啊？你講啊！陳偉正，你一個好軍人，但係都係人，人會犯錯噶，打仗都唔係次次贏，你認輸啦，你再癲落去會輸成世噶。擋住我！好啊！喂，嬸仔，飲杯嘢先啦。唔該。擾攘個多月嘅炸彈狂徒今日終於落網。根據警方透露，此名疑匪喺不久之前已被綁在自己身上炸彈炸至粉碎。此名疑匪身份已被證實，佢係一名退伍軍人。該名疑匪名叫陳偉正，現年41歲。有關詳細情況可以留意稍後新聞報導。啊，辛苦晒啦嚇！有進一步消息再同大家公佈嚇。好，收隊。收隊。頭先喺天台爭啲跌落嚟嗰個係咪你嚟㗎？你見到啊？好 speed 喎！好 speed？好 man 啊，傻佬！個平安符啦！平安符喺度啊！戴喺條頸度㗎。去睇戲咯！
我幫你揸住把遮啊。咦，我最憎人幫我擔遮，擔得唔好咩吓？唔係咁。咪得咯，睇咩戲啊？警匪片啦。你又話唔中意見到警察嘅？我以前咁唔中意你咯。咁而家咧？